咁就因為聽Jerome Powell 嘅口吻就唔係太過淡喎，咁想再睇多少少即係相關數據。大家好，又係我 Trader H 啊。今日係美東時間嘅10月29號晚上，咁美國收市啦。咁今日咧就因為係 FOMC 聯儲局議息嘅日子啦，咁就個市場開頭都反反覆覆咁啦，但係之後嚟講都叫做穩定翻啦。就同預期一樣啦，就聯儲局就減咗1/4厘啦，即係25個 basis point。咁就有少少意外嘅就係佢就12月1號咧就會停止呢個 quantitative tightening 嘅。啲人預計係今年年底，咁佢就講埋俾你聽，佢1號開始咧就會即係 finish 啦，佢嗰個緊縮嗰個政策。咁換句話嚟講咧，就啲人已經越諗定咧，佢出年咧又會開始有印銀紙啦。咁就另外一樣嘢就係12月嗰個FOMC 嘅 meeting 咧，原本就話90% 咧都係會再減多次息嘅，咁但係而家咧就係大概62% 到啦。咁就因為聽Jerome Powell 嘅口吻就唔係太過淡喎，咁想再睇多少少即係相關數據嘅各樣先至再決定12月會唔會再減多一次咯。咁市場嚟講普遍嚟講都算係正面嘅嚇，因為第一就係佢亦都再重新講咗一次話嗰個關稅咧會影響嗰個通脹，只不過係一次性嘅啫。咁一次過提升咗啲價錢嘅話咧，之後咧就應該會穩定嘅。咁第二就係佢亦都即係會12月1號完成嗰個 quantitative tightening 啦。咁就變咗啲人覺得係應該冇問題咯喎，咁可能亦都會繼續有錢印啦，咁個市咪繼續好咯嚇。咁因為 market 仲未見到有啲咩爆煲嘛，通常 market 突然間驚嘅時候咧，就係佢大幅減息嘅時候嘅啫。咁佢一日唔減息啊，反而咧啲人覺得咦都仲未有啲咩大問題喎咁樣咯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講翻個 S&P 啦。今日 S&P 咧就冇乜升跌㗎。咁我哋個倉依然都係繼續 long 緊。咁咧就6765.51咧，我哋之前買咗啦。咁聽日咧我哋會放6844.96嘅。咁暫時我哋都仲個系統啦就有1.85% profit。係啦，咁似乎都仲係喺高位打橫，想整固再抽啊。OK，Bank of America 第二隻咧就係今日回一啲，咁就好正常啦，因為佢都企咗喺高位，咁回吐少少啦嚇。咁但係咧佢我哋都仲係揸緊，咁仲有0.92% 利潤嘅。咁我哋之前喺52.1毫6啊嘛，咁今日係收52.6毫4呢個位啦。咁聽日咧我哋會放52.3毫7就出嚟 sell 嘅。之後 Tesla 啦 ，Tesla 今日又係冇乜點樣升跌嘅。咁就我哋都仲係買住啦嚇。咁但係 Tesla 嗰個 PQR 係進一步上升翻去78.45嘅啦已經嚇。咁似乎咧就越嚟越強啊。咁我估計都係等緊嗰個投票結果啦。咁投票我覺得嗰個應該冇問題㗎啦嚇。咁我亦都見唔到有啲咩大幅嘅回調啦。嗰個 betting rate 嚇，咁都應該係如無意外咧 Elon Musk 嗰個薪酬方案都會通過啦。咁佢亦都會繼續做翻佢嘅 CEO 嘅。咁 Tesla 咧就我哋而家係做緊揸倉448.7毫8買咗。咁佢今日係收460蚊1毫幾啊，461蚊5毫1。咁我哋暫時賺緊2.5% 啦。咁睇下佢會嚟緊點啦。不過聽日我哋都會繼續擺翻個止蝕咧，會喺450蚊2毫6嘅。指示一定要擺係咪 ？OK，ARKQ 啦，呢隻 robotics 啦嚇。咁就近排啲 robotics 股咧，我一路都有講啦，係咪同你哋咧都係話啲機械人股咧係得嘅，因為啲 chips 咧就先進咗，咁咧就啲人認為咧越嚟越接近，即係可以真係做到所謂嘅 Optimus 啊機械人啊。咁另外有啲公司咧都要留意嘅，一陣再同你講啊。咁 ARKQ 咧就個 PQR 好強啊，80.74，佢亦都破咗之前嘅高位諗日。咁即係預示咩咧？預示即係話好多其實裡面嗰啲大型嘅機械人股咧，即係機械股啦就破緊頂啦。
OK，咁咧就我哋買咗咧121個3毫6買入咗啦。咁佢今日收123個1毫4。咁聽日咧我哋會放120蚊7毫2就平盤嘅。咁暫時我哋有一少少利潤啦，1.47%。OK，BLK 咧今日就走咗啦，就平咗盤，就71蚊07。咁啊冇乜錢賺啦，賺些微嘅啫。我哋之前70蚊3毫9，咁今日71.07幾毫子咁啦嚇。咁等一等啦，因為個似乎咧即係個 market 嘅焦點唔係響呢啲咁樣嘅 crypto 啊相關嘅 product 度啦，咁就啲人仲係喺度炒緊 AI 啊、robotics 啊嗰啲，同埋啲工業股啊，即係喺度 rotate 翻去啲工業嘢嗰度。咁聽日我哋都會繼續擺盤買嘅，咁72個7毫8咧就買入。以太幣今日又再懟喎，咁系統嚟講咧，我哋之前咧就做咗好倉，咁我就買咗，咁今日亦都就輸咗兼打靶啦，咁系統咧就出嚟做淡添，咁咧就嗱我就唔係好建議做淡嘅，一路都係咪？咁佢就喺30蚊3毫6嗰啲位就做咗淡嘅，咁佢今日就收29個5毫2，咁跌一啲，咁不過我等位買啦，咁就做淡嘅話就有2.87%賺緊㗎啦，已經係，不過就即係做好穩陣啲。咁如果你做咗淡嘅話咧，因為尋日俾咗位你啊嘛，係咪？咁你要平盤，你就要30蚊9毫8啦，聽日係啦，30蚊9毫8平淡倉，跟住上到31蚊2毫1咧，就開新倉揸 ，OK？VGT 咁今日又再升喎，升到801個5毫2啦，咁都幾犀利喎嚇，咁真係幾勁，比我都預期係強嘅。咁我哋喺769個4毫2買入咗。咁暫時咧就賺緊3.97%，呢隻係大型嘅 ETF 科技股 ETF 咁佢就比 QQQ 更加科技嘅，咁有300幾股票嘅，有大有細。咁咧聽日咧我哋係會放785個1毫8就 take profit 嘅。咁頭先我同你哋講嗰啲機械股係咪？咁有幾隻都要留意下啦。咁有一隻叫做Teradyne TER symbol。咁今日佢一棍抽上嚟嘅，咁都好強勁喎。PQR 好高分嘅呢啲，去到80分嘅啦已經係。咁就如果你根據系統咧，就喺143個5毫6買咗啦。今日就喺第四棍啦，就升到173個9毫4都幾厲害下。除咗呢隻之外咧，有一隻我都幾中意嘅，叫Symbolic 啦。呢隻應該你哋都聽我講過嘅 SYM。雖然就相對細少少啦，咁但係佢就做啲工廠機械人嘅，咁都應該嚟緊咧。我相信佢都係會再進一步會再上升嘅，有力咁嗰個 PQR 各樣咧都強勁啦。你見到扯得好行係咪？係啦，咁最緊要佢扯得行就得㗎啦。咁佢亦都喺幾時啊？呢度係9月5號嘅時候咧就突破70啦，咁就一路升到而家啦。嗰個 PQR 係啦，咁就今日喺73蚊06咧就買入咗。咁咧就如果講呢啲 TL1 嘅位咧，就今日講到呢度。今日咧我就另外咧就同你哋講講，我有個member 咧，即係 Patreon 嘅 member 咧，就喺7月嘅時候咧就同我開咗個戶口啦。咁當其時咧佢就有跟我哋做嗰啲 Tier 2嗰啲 S&P 嘅買賣嘅，咁都係我教佢嗰套啦。因為喺 Patreon 嗰度咧，我有個manual 咧，就教人哋點樣去用 Tier 2噶嘛。即係我喺之前喺呢度咧都做咗個教學嘅影片啦，即係早幾日啦嚇。咁有興趣上去睇翻啦，就一路咧就做住 rebalancing 嘅。咁佢就原本就話咧，佢攞74萬蚊美金咧就出嚟開始就做呢個 rebalancing 啦。咁佢就話去到年底嘅話咧，如果有100萬嘅話就請我食飯。咁咧就原來咧佢去到今日咧，即係用咗去到10月尾啦，即係大概7、8、9、10，即係3-4個月啦。你當就已經去到差唔多100萬咯喎，就比預期咧就做咗2個月。咁我話咧，你就唔使請我食飯啦，咁你不如咧就可唔可以咧就借一借個 account 俾我喺呢度 showcase 俾你哋睇下咧，俾我啲 member 俾我啲YouTube 嘅朋友睇睇。咁佢話 OK 咁樣啦，我而家就俾你哋睇啦。咁咧呢個就佢個 account 啦。咁你見到佢呢度咧就係佢而家目前個 market value 咧就係989500。咁佢話曾經咧係掂到100萬嘅咁樣啦。
咁你可以睇到咧，佢都係跟足我嗰個方法去做嘅。就7月頭咧，佢就有74萬蚊美金，咁咧就每個星期就做一次 rebalance，咁就最強嗰20隻至30隻啦，咁就買入，但係佢咧就會出嚟沽空埋最弱嗰20至30隻喎，因為佢當其時咧就聽有好多喺網上嘅言論啦 ，YouTuber 咧都話驚美國會大調整，因為關稅啊各樣貿易戰咧，所以佢就好唔放心咧，就淨係做單邊，咁咧就做埋沽空喎，咁咧就諗住做dollar for dollar 啦，即係買入74萬就沽空74萬咁樣去做嘅，就揸啲最強最高分，跟住空咧就空啲最低分，咁咧就冇咗個 market risk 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當然就唔係咁簡單啦，因為喺中間咧，我唔記得好似8月嘅時候定7月尾啊，嗰陣時巴菲特突然間咪入股嗰隻 United Health 嘅，咁當其時嗰啲嗰啲 healthcare 股好低殘咧，就一棍咧就抽咗上嚟。咁呢啲我就成日話咧，就係驚嗰啲所謂嘅公司嘅 specific 嘅嗰啲叫風險咧，就一下子可能會帶咗成個 sector 上嚟啦。咁因為嗰陣時咧7月嘅時候咧係好多都係最低殘就係啲 healthcare 股啊，咁佢俾人夾一夾嘅，因為佢空住啊嘛，空住最低啊嘛。咁嗰度即係中途咧係有個 drawdown， 好似都有3-2%咁樣，唔係太多㗎，都係3幾個 percent 嘅啫。咁之後咧就又上翻嚟，跟住慢慢咧就上翻去到挨近而家100萬啦。咁去到99萬啦。咁佢就話有30幾%利潤，亦都超乎咗佢嘅預期嘅。咁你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喺度睇翻一路 long 住嗰啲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嘅個價錢咧，佢呢度寫住個 average price 係咪？呢個 average price 咧就係當其時嗰個佢買入嗰個價錢咧。譬如 AMD 佢係220蚊9毫8買入啦，咁今日收264啦。咁佢每一隻係37,500蚊美金嘅，佢同我講話。OK， 咁佢而家咧就不停咁中間有轉啦，有買入有沽出咁啦，咁就而家嚟睇咧，成個 portfolio 個 long 住咧，我計過好似有24隻嘅，咁總共117萬美金啦。咁就 unrealized 佢賺緊嘅話咧，即係仲未 realize 嘅利潤有232000蚊美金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譬如Western Digital WDC 呢一隻咧，你見到佢 average price 係66蚊07嘅啫，但係而家已經升到144個半啦。呢啲就係我成日同你哋講咧，有時咧你哋買住啲高分嘅 PQR 公司咧，佢係會一路同你 lock 住喺個倉裏面咧，咁佢嘅份額就會越嚟越大噶嘛，佢嗰個 ratio。咁只不過幾個月佢呢隻嘢都升咗倍幾啦，係咪？咁佢咪原本由37,500咪變到去82,000蚊咯。咁你見到 CX 呢隻又係咯喎。咁我哋可以咁樣去我哋咁樣去睇啊。嗱 WDC 咧佔佢嘅比重係最大啦，82,000。佢唔係因為佢投82,000喎，佢係37,500變咗82,000喎。佢因為佢當其時係66蚊買入，咁佢今日收144個半啊嘛。咁另外 Seagate 咧，佢係148個7毫3買入，而家變咗267個4，係啦。咁呢一隻Micron 咧都有65,000嘅喎，佢係由130蚊6毫3買入咧，依家就227個8毫幾。咁你見到好多股票其實都升咗幾廿個 percent 嘅。呢隻由99個幾咧變141啦，呢隻 APH 啦 GLW Corning 啦65個幾變咗90，係啦咁樣咯。咁你睇佢淡嗰邊咧，其實一樣嘅喎。佢由37,500出嚟做淡啦，咁有啲咧就跌到呢譬如隻 FMC 咧，我諗啲 member 你會睇到嘅，因為我呢啲都係跟翻我哋上個星期啊，你都應該見到係最弱嗰啲股票嚟㗎嘛，係咪？呢隻嘢咧，佢由37個3毫6空咧。負隻空啊嘛，37,500而家得返21,000，即係跌到得個21,500蚊。呢一隻第二名啦，叫 Lululemon， 佢由234個9空就而家得返170，咁佢兩邊都有賺嘅。你見到佢short 嗰邊贏74,000啦 ，long 嗰邊咧佢贏緊23,200。咁其實佢同我講咧 ，short 其實冇乜錢賺嘅，因為咧佢之前輸嗰啲咧就沽咗噶嘛，係咪？一跌出咗去30以外啦，咁佢又平咗。咁所以其實做淡倉佢係冇乜錢賺，因為個市係咁升上嚟，但係佢就 hedge 咗個 market risk 啦。即係萬一個市一跌嘅時候，咁佢咪呢一堆咪會贏咯，係啦。咁所以佢覺得即係 trade 得好安心啊，因為 long 住117萬，但係沽空住82萬，咁其實 net 其實都係講緊30幾萬啫嘛，揸住30幾萬貨咯，係啦。咁久而久之咧，咁你就會發覺咧，高分嘅 PQR 公司咧係會不停係咁行嘅，而低分嗰啲係會不停唔行嘅。亦都可能會再跌咯。咁我哋睇睇低分嗰啲係咩一回事？譬如 FMC 呢啲係佢上個星期5收市價
咁咧即係話我哋嘅24號啊嘛，係咪？我哋用24號嘅最低分嚟睇，咁 MOH 係最低分嘅，咁佢有冇咧 ？MOH 佢係有嘅喺呢度，係啦，佢喺呢度嘅，咁冇乜大分別啦。我相信佢啱啱空嘅162.4毫8空，咁今日收162.5毫2啦。咁第二隻就 DECK 啦，得個7分，係啦，咁咧就我哋睇睇 DECK 佢都有嘅，佢就107蚊空嘅，咁而家得翻84.2嘅，咁我相信呢一隻咧就應該係佢早一陣子一路空住嘅，係啦。咁留意下呢一隻 FMC 咧，佢今日咧跌咗2成半啊，股價跌咗25.79%，都幾誇張嘅。即係 FMC 睇睇先，佢排係啊，佢都係提第6名啊，即係由拉尾數上去第6名啦嚇。咁最高分嗰啲唔使講啦，咁你哋個個都知啦，都係嗰堆㗎啦，咩 HOOD 啊、WDC 啊、MU 啊、STX 啦，即係喺晒呢度啦。咁所以咧如果睇呢度嚟做咧，我諗你哋都應該好了解㗎啦。咁一路喺呢個 channel 嘅朋友都應該知道 Tier 2其實個威力係非常之大嘅。如果睇住 PQR score 嘅話咧，係可以咧好穩定咁樣咧，慢慢咧係可以 outperform 到個市場。咁佢而家賺緊30幾個 percent 啦。咁就因為 S&P 其實賺大概升咗10個 percent 啫嘛，基本上佢已經 outperform 咗差唔多3倍啦。咁就仲要 hedge 埋個 market risk 喎。咁相當唔錯啦。咁我就想今日就同你分享呢樣嘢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，可以上嚟我哋 Patreon 嗰度做我哋嘅 member。咁啊 join 我哋嘅 Tier 1。咁而家 join Tier 1咧就送埋 Tier 2俾你哋嘅。咁Tier 2咧就係啲 PQR score 啦。咁即係我哋有好多個 table 噶嘛。咁唔單止淨係 S&P 噶嘛，我哋仲有量子電腦啦，有日本股市啦，有香港啦，有仲有呢個仲有咩話？有嗰啲國防啦、國防軍工啦，有 Global Mining 啦，即係嗰啲掘金礦嗰啲公司啦。有 ETF 啊，有仲有嗰個 Hyper Growth 啊，係啊，好多人中意睇我哋 Hyper Growth 嘅，因為我哋拆開咗3 part 嘅 Large Caps、Mid Cap 同 Small Caps 嘅。咁啲高分嗰啲公司咧，你會發覺咧，我諗我哋呢啲 member 都應該知嘅啦。我哋今日嗰個 Tier 1嗰啲彈起上嚟咧，彈得係比個市場多好多噶嘛，係咪？即係譬如我哋一早已經spot 到好多嗰啲，譬如就算你 large cap 嗰啲 Caterpillar 啊，都今日都升咗成10個 percent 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個大市其實冇乜點升跌嘅喎，其實個大市今日係會啲嘅喎，咁anyway， 所以有興趣嘅話就早啲上嚟啦，因為咧我哋講過話咧。如果我哋嘅 P&L 咧，Tier 1個 market focus 嗰度咧升到1000個 percent，我就會加價加到49.9就上翻正常價噶啦。咁由7月開始咧，我哋我哋係6月開始嘅，咁就暫時我哋賺咗大概賺800幾個 percent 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就早少少啦，咁同我哋 join 埋最後嗰100零個 percent。咁之後咧去到出年咧，我哋會再加嘅，係啦。咁我今日要講嘅嘢就係咁多啦。OK， 拜拜。我哋近期嘅交易表現真係相當唔錯㗎。Patreon Tier 1嘅會員可以每日獲得40隻美股完整嘅交易資料同埋 PQR 分數，保持最新嘅市場資訊。而 Tier 2就涵蓋咗 S&P 500、量子電腦、高增長板塊以及全球 ETF 嘅 PQR score。如果想每日緊貼我哋嘅交易同埋掌握更加多嘅投資機會，歡迎你哋加入我哋嘅 Patreon。